你有冇覺得唱歌都有呢個困難？舊時我哋唱國語歌啊，好多歌星係唔識講國語。我都唔係好叻㗎，不過唱嗰陣時又唔同㗎喎，即係唱嗰時候你識講國語㗎？唔識㗎，有時都係即係覺得個音係咁樣，咁但係唱落好似容易啲，講咧難啲㗎喎，咁樣係報自己首歌佢報唔到啊，係啊，未必識講㗎，佢講唔到嗰首歌名，我都有時講到亂晒大龍㗎，係啊。就係因為佢冇讀過咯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係識讀咯，我讀過啊嘛，原來就係咁樣，我先發覺我睇書都係講國語，呢個我知道我自己真係識，你就算咩文字，我知道呢個係咩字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咁喺唱歌裏邊，我叫你用卡拉 OK 教人，咁卡拉 OK 你都中意唱卡拉 OK，而家香港好多老師都係用卡拉 OK 教人唱歌，周寧寶啊，或者你唔識到呢個阿許老師啲學生，原來佢喺溫哥華好出名嘅老師，即係劉鳳萍你知啦，劉鳳萍就識撳下琴，周寧寶全部用卡拉 OK，但係每一年參加比賽冠軍出嚟，多數周寧寶啲學生，周寧寶識國語，係呢個我唔知點解，我曾經想去學 organ 啊，我諗住學電子，我都學過嘅喎。學電子要踩埋 pedal 喎，我唔知啊，我覺得咧，我唱歌嘅時候，我30幾歲嘅時候咧，我喺美麗華酒店咧，有佢哋下晝茶咧，有個琴師喺度彈，嗰個係鄧美美 auntie 嘅先生，即係羽毛個 stepfather，喺度 uncle 喺度彈琴，我就諗下 uncle 都咁大年紀，有一日佢退休，我都喺度唱歌，如果我學到電子琴，你都可以彈下，可以喺度過日神，我唔識得伴奏啫，即係我唔識彈俾人唱，即係轉 key 啦。但係我彈俾自己唱識，一定識。咪走咗去通利琴行報名啦，好。點解我老公唔俾我彈？點解咧？佢話撞鬼啦，幾廿歲仲要彈。嗰陣時你幾多歲啊？30歲鬆啲啊。咁咪後生咯？你知唔知我幾時學琴㗎？我係疫情嗰陣時先學㗎咋。我學咗而家，我諗疫情嗰陣時到而家幾多年啊？4年啦。我就係喺疫情嗰陣時學㗎啦。你移民4年啦，疫情嘅時候。唔係，我係疫情一半先至，差唔多尾我先走嘅。係啊，我先過去嗰度住嘅。咁跟住就我係疫情嗰陣時，我學咗4年，學鋼琴都係 OK 啊。以前學我哋都唔使踩呢啲嘅，即係擺喺台面。係哦，但係你 organ 係2層㗎喎。我知。係。